家務，你哋覺得可以嗎？覺得可以嘅嚟打打一，覺得唔可以嚟全公民嘅意志。所有微點關注家務嚟繼續，仲爭5個粉絲燈牌，大家做一做數據先。你真係好鬼核突，阿姨。但你哋咧直播間呢啲人就肯定係見到我咧，就喺度流晒口水噶啦，所以咧就係咁樣酸我嫁咗係咯，嗰咁嘅衰女人，佢嫁咗過嚟，頭一動靜冇，我未去做咗嗰啲調查，你知嘛吓？佢嗰個咁嘅大姨媽唔準時噶，上個月咧佢10號嚟噶。個月佢11號先至嚟，足足推遲咗1日，而且咧佢上個月係6日嘅，咁個月嚴重到月經不調咯。我頂你個肺啊！家務，你哋有冇聽到家務？佢意思就係話佢個新抱每一個月嗰個姨媽咧推遲1日都唔得噶喎。家務，我問大家，你哋話每一個月嗰啲姨媽咧推遲1日係咪好正常嘅事情？覺得正常嘅家務嚟，全港明覺得正常。喂，阿姨你係咪女人嚟噶？你話男人唔知道女人嗰啲姨媽可以推遲定係唔可以推遲就算數啦。你係個女人嚟嘅喎，你都後生過，你都有過姨媽嘅喎，加上你新抱推遲1日，少嚟1日都唔得噶。咁係唔得啦，佢嗰個衰女人係咁樣，我陀唔到蘇蝦噶。咁仲有我咧就諗住，就講啲家務啊大家。女人嗰啲姨媽咧，每一個嚟遲咗1日，會唔會咁樣就陀唔到蘇蝦家務？你哋覺得會唔會啊？覺得會嘅嚟打個會字，覺得唔會嘅嚟全公民唔會2個字。阿姨你冇常識嘅話咧，就去家號度睇一睇，問一問醫生知唔知道？問一問八卦知唔知啊？問乜鬼問啫吓，我自己都知啦，係咪？佢就係嚴重咗不調噶啦。咁仲有我去嗰個垃圾桶嗰度去睇，拎佢個姨媽巾出嚟檢查，嚇死噶！邊度有人嘅姨媽係嚇死噶？佢肯定咧就係嗰個宮咩汗。喂，你仲去湊你新抱嗰啲姨媽巾出嚟睇家務？你哋覺得過唔過分？家務，你即係話你呢條街1日都過唔到家務，你哋覺得過分嚟繼續全公民打個888打喺公民上。你咁得閒冇事做，你咪去湊下孫，或者去跳下廣場舞，或者鍛煉下身體啦，仲去湊新抱嗰啲姨媽巾，你真得閒冇事做家務，呢個位真係講得啱唔啱？咩得閒冇事做啫？我都係為咗呢條家吓，我咧就係希望呢隻衰女人嗱臨幫我哋呢條家傳宗接代啫。家務嚟就為咗你個新抱可以同你傳宗接代，就喺度計每一個月個新抱嗰啲姨媽幾時嚟㗎？嚟少1日定係嚟多1日？家務，我問大家，佢咁做可以幫到佢新抱懷孕咩？家務，你哋覺得可以定係唔可以？嚟打一打你哋嘅意見，打一打公屏上。你如果真係想你新抱可以懷孕嘅話，你係咪應該對佢好啲，叫佢少做啲家務，煲多啲靚湯俾佢食咧？家務，你哋話真係講得啱唔啱？啱嘅嚟全公屏打打啱字啊！你1日都冇對佢好過，佢營養都冇，食唔到好嘅，住唔到好嘅，瞓唔到好嘅，佢點懷孕？啱唔啱？家務？我唔俾佢食好住好啫吓，佢咪喺我呢條家嗰度住嘅咩？再講後尾咧，我就係咁等，捱啊，度日如年咁樣，後尾終於咧喺佢嫁過嚟1年嗰時候咧，有咗個 B 喎，係個孫仔嚟噶，算佢命好，生咗個自姑定俾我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就叫我仔佢嚟咗佢算啦。既然咧佢生咗個孫仔，咁既然咧佢生咗孫仔，我哋李家嘅3代單傳嚟嘅，係咯，我依家仲醒起，你知嘛？當時咧佢即係我見佢日日咧都冇陀到蘇蝦，我就喺度懷疑係咪佢我個仔咧有冇砌佢噶？我就咁諗，咁我咧就問我個仔，我話阿仔你有冇同佢喺埋一齊啊？1個月喺埋幾多次？呢啲問題都問噶？喂，等，即係你每一天喺度問你個仔1個月同個新抱同個老婆咧夫妻生活幾多次啊？家務我問大家都應該做咗老爺奶奶，我問大家，你哋會唔會咁樣問自己個仔？你同個老婆咧，即係1個月夫妻生活幾多次？家務你哋會唔會咁樣問？佢嘅家務嚟打個會字，你唔會全公民唔會2個字話，呢啲係人哋兩公婆隱私嘅事情，冇可能日日都攤出嚟同阿媽講嘅喎。呢啲唔係話阿媽我回答你，我今日食咗剩幾多餐飯喎？呢個係我同我老婆有冇搞嘢？呢啲係私密人嚟噶，隱私嚟噶，唔可以問嘅，知唔知道？有咩唔可以問啫？我個仔由細我湊到大噶係嘛？邊一忽我唔見過啫？同自己阿媽有咩唔講得？咁後尾咧，我冇辦法，我就去佢個房門口嗰度，因為我仔唔話俾我知咯，我就喺嗰度敲住佢，媽喺度敲。後尾咧，我足足敲咗1個月，1個月從頭到尾1-2次，難怪啦，陀唔上。我冇聽錯吧？各位家務，你哋有冇聽到？佢每一天喺個仔門口喺度計個仔有冇同個老婆喺度搞嘢。家務，你哋有冇聽到？家務聽到嘅，你全公民聽到2個字。阿姨，你係咪得閒冇事做？你真係咁得閒嘅話，我都同你講咗，係做多啲運動，鍛煉下身體。
或者同你嗰啲小姊妹去飲茶家務，你哋有冇聽到？你聽到嘅家務，你全港係聽到兩個字家務，你哋覺得過唔過分？你覺得過分，你繼續全港明打過分兩個字。你喺門口裝人哋做夫妻生活，人哋做幾多次又關你事咩？